段片嘅話，即係世界末日係冇呢件事發生啦。嗱，見到我同豪哥啦，冇錯。喂，豪哥話説咧，大家都成日講咩世界末日啦。咁大家知唔知係邊個文化傳出嚟嘅先？識唔識咩叫瑪雅文化？啲人識唔識啊？瑪雅文明應該話瑪雅文明啊，或者瑪雅文化啦。咁瑪雅曆法啦，咁啊呢個中意就上網查翻啦，唔講咁長啦。咁但係當然我哋食葡萄都會就住呢個範疇啦，梗係。我個人心願嚟嘅，其實今日呢一餐就係我喺諗緊，費薩斯涼咗半個月，究竟喺世界末日嘅時間，我最想食乜嘢咧？咁樣原來咧我未食過正宗嘅墨西哥菜，墨西哥其實即係瑪雅嗰度嘅文明發展出嚟㗎。咁啊，今日嚟到邊度啊？我哋去到呢個中環蘭桂坊嘅和安里，就有間好正宗嘅墨西哥菜喎，叫做 Mr. Taco Truck。咁咧，我哋咧今日咧就會試幾樣咧好地道嘅墨西哥嘢。咁之前咧我哋真係未試過，所以咧今日咧就揾咗個靚女，呢度老闆娘 Vivian 咧就直情由佢哋介紹啲菜俾我哋食啦。係呢個好靚嘅一個叫焗至尊脆片，咁啊有啲我哋自己整嘅墨西哥脆片粟米片啦，咁仲有啲豆蓉啊、牛油果啊、sour cream 啊，好開胃嘅。我都唔客氣啦。係啦。都世界末日啦，冇嘢食，要食得唔得？咁啊好彩喎！我哋呢度咧所有嘢都我哋自己整嘅，堅持當然冇味精啦，冇所有嘅添加劑啦，同埋我哋好多食物都好啱素食者食嘅。咁譬如呢個 dish 咁，你走咗嗰啲肉其實已經全部係素嘅，牛油果所有都係我哋新鮮呢度整嘅。即係可以order一個冇肉嘅版本嘅。係啦係啦。O K 喎。咁同埋個粟米片，你見佢咁厚咧，厚滴滴咧，但係好脆嘅喎，又唔會硬骨骨嘅喎。係啊，好脆口啊，好香口啊。咁亦都好正。你每次 order 嘅時候即刻炸嘅係咪咧？係啊係啊係啊。係咯，所以都 keep 到個新鮮程度啊。你通常用啲咩油炸嘅？粟米油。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啊！點解？呢個其實係墨西哥。食物裏邊咧油係好緊要嘅，咁佢哋用嘅係粟米油，其他油佢哋唔用。本身佢哋自己國家有好多粟米啦，油係啦。咁但係譬如我哋嚟到呢度，粟米油喺即係香港開餐廳，好坦白講一個好貴嘅嘢嚟嘅。咁但係我哋要做正宗所有嘢，堅持。咁啊我哋啲油咧係即係有牌子、健康，所以你食落去咧，你唔會覺得渴喉啊。同埋我哋成日換新鮮油。即係唔會炸咗好多次啊，搞到佢變成反式脂肪。因為出咗嚟啲嘢食係唔好食㗎。係啊，我哋都好炸得太多。係啊，冇錯。因為呢度嘅廚師之前阿 Vivian 咧請翻嚟咧就係墨西哥人嚟嘅，咁啊同埋好有種堅持嘅，即係好廚師嘅堅持喺度。係啊，頭先我影幾張相啊，擺啲啤酒喺啲甜品度，哇咁都俾人制止。我最中意呢啲廚師嘅真係，其實真係有時就算影幅相，你都要似樣，即係唔可以亂咁嚟嘅，點食還點食。咁真係每樣嘢都有佢嘅配法唔同配搭，你先食到嗰樣嘢嘅味道啊嘛。所以咧，真係堅持好緊要做廚師。係啊，咁所以我肯定呢度嘅墨西哥菜一定正宗嘅。係啦。咁啊 Vivian 跟住呢一個咧，我都成日見過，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個係quesadilla 芝士薄餅，咁裏邊有啲咩咧？墨西哥醃嘅肉啦，我哋有啲叫 pico de gallo，係咩咧？係由洋葱、芫茜同埋番茄粒同埋少少辣椒組成嘅一個，佢哋叫 salsa。係喎，我最怕食啲餅咧，咬落去好乾。但係呢個 salsa 咧，佢始終係嘅，佢有啲其實芝士加肉同埋啲蔬菜，所以食落去唔會太流咯。如果齋芝士或者齋肉，你就會覺得哇，好似流。佢撈埋一齊咧，好香口。係啊。係啊，唔會咁乾爭爭咁樣係啊。講緊瑪雅民族，講緊瑪雅點樣成日講咧？因為我哋預備咗一道菜式，呢個瑪雅豬啊，係瑪雅人佢哋嘅民族2000幾年、3000年真係已經食緊呢一個餸㗎啦。呢種咁嘅形式，即係攤開一個餅皮，呢啲叫 taco 夾餅。咁呢度有個雞啦、豬肉同埋呢個瑪雅豬嘅就香汁豬柳。咁個食法係通常係譬如呢啲會加落去同埋啲檸檬汁。係啊，檸檬汁啦，當地人就中意食檸檬汁嘅。咁譬如呢個
洋葱檸檬汁嚟嘅，就專係放呢個馬亞豬嘅。另外嗰啲咧就可以點呢幾隻啦，就有少少辣，有少少甜甜啲辣辣地嘅，我哋自己新鮮整嘅沙茶，即係伴住食咯。我哋呢度啲食物就本身就唔辣嘅，係辣味來自墨西哥嗰啲汁醬汁咯。因為其實墨西哥菜咧，佢哋正宗墨西哥菜可能得20% 係真係嗰個餸本身係辣嘅，其餘嗰啲都係用啲辣汁去點綴。咁你知香港唔係個個人都食辣㗎嘛？係啊。咁我哋用呢個方法又可以唔使 localize。recommend 係建議點邊個先咧？你食唔食得辣㗎？普通先啦。普通辣就依個啦。係啦。呢個係初級辣度。好，試下呢個先，就咁點落去就得啦。係啊，咁就得㗎啦。OK。係啊。唔客氣。有冇試過呢個？有啊，試緊啦！哇，一馬豬，好香，好香好食。係啊，好香㗎。呢個唔係好辣嘅喎，食落去。係啊，呢個入門級係啦。係主要用啲咩辣椒做咧？墨西哥辣椒，我哋喺墨西哥自己入翻嚟嘅。咁就但唔係最辣嗰隻辣椒。即係唔係最辣嗰隻辣椒。我聽。嗱，好似香港有一隻又去到係要客人order你先俾佢嘅喎，係邊隻咧？呢隻就偏即係比呢隻辣啦。呢個就唔係真係咁多人食到嘅啫喎，大部分都滿足於我哋呢3隻。坊間接受成日食嘅，通常係1萬至到2萬 K 租。係。佢最辣嗰隻係75000 K 租。即係呢隻。呢隻同埋呢隻大概30度咯。哦，呢個就即係世界上最辣嘅辣椒。即係呢個30 K 租。係啦3萬啦應該。即係3萬。係啦。因為太辣咧，好坦白講，我哋食唔慣咧。食完之後咧，嗰條脷咧就乜都食唔到㗎啦，你講唔講啊？咁我頭先食嗰個試嗰個咧，馬豬係相當好食嘅。咁同埋咧，因為佢都嗰個肉絲咧變咗肉絲咧，咁你食口唔會係好累贅啦，即係好韌啊，咁啊相當正。咁啊一個人食幾塊啊？同埋呢個粟米餅都有啲來頭啊！佢本身食好多粟米，咁呢度我哋嘅粟米餅我哋新鮮整理嗌完，我哋就即刻喺廚房搓完嘅煎，咁所以係食得出，真係。係啊，一呢個我知道墨西哥人好注重咧，就係嗰啲粟米餅啊嗰啲，同埋注重辣椒啊呢幾樣嘢。冇錯。我覺得你嘅感覺點啊？佢呢個係咪好辣？辣椒逐親，好辣啊！見到阿 chef 咧，即係試喺度笑，係啊，真係呢下嘢都係冇亂嚟，辣椒呢啲嘢都係留翻俾墨西哥人。係啊，啱啱逐一逐，慘過真係俾人放逐啊！真係。有啲好，繼續。好嗱，另外仲有幾款我哋今日預備咗咧，就主菜啲嘅啦，頭先食嗰啲前菜類嘅嘢。咁呢個就係瑞士忌廉雞肉焗芝士卷，呢個就係綠沙沙醬雞肉芝士卷，同埋呢個你見一個手卷咁嘅。係咯，好似啲卡巴。我哋叫 burrito。咁裏邊就有飯、有豆、有肉、有蔬菜，包住好方便食㗎。我哋呢個咧，譬如晏晝咧，啲寫字樓嗰啲人咧翻工，其實佢真係可以取代一個三文治，一路行一路食。同埋啲材料好有份量㗎，係啊。即係一個就真係可以夠你一餐飯。呢個有啲 OL 我諗可以當2餐。可以當2餐。唔係我半嚿當1餐㗎。呢個其實有啲故事㗎，點解會有一樣嘢出現咧？就係墨西哥人咧，初咧，即係你即係你唔喺 office 做嘢嘅話咧，你未必可以做到呢個動作㗎嘛。咁佢哋就諗一個方法，點樣可以將我屋企嗰餐飯同手揸住？佢就攞咗一塊皮，將所有嘢擺晒落去，然之後包住。咁你就隨時隨地你喺邊度，你都可以食到。咁之後流行咗開嚟，呢個 burrito 就成為而家墨西哥菜非常之出名嘅一種 dish。OK，咁我試下呢個先啦。呢個就咩餅話？呢個係瑞士忌廉雞肉焗芝士卷。聽到瑞士，其實同瑞士冇關嘅。但係點解會改個瑞士呢個名？因為用咗瑞士芝士。哦，係啦。呢一個咁樣嘅叫 enchilada 啦，呢個咁嘅，但係佢哋有成20幾30種㗎。呢個卷餅。係啦，即係呢啲汁唔同嘅汁啊，唔同嘅辣椒啊，唔同嘅芝士啊，唔同嘅蔬菜啊，好香芝士味。咁我哋呢度就整咗2款咯。OK，呢個皮同埋呢個皮一唔一樣啊？唔一樣，呢個係麵粉，呢個係粟米皮。哦，咁啊，跟住就不如試下呢個啦。哇，呢個都好香芝士味啦。係啊，同埋佢因為佢其實
我發覺呢度啲皮咧就都幾 moist 喎，唔會雖然係啊，唔會乾啊，唔會乾，乾真真咁樣喎，係啊，哇！呢個食落去都係散地。因為佢哋其實因為我有一個原因，我哋呢度係所謂新鮮整嘅，咁所以就唔會吹到乾晒。乾啦 ，even 譬如啲飯啊、豆蓉啦，佢哋食好多豆嘅，都係我哋呢度自己新鮮行啊、新鮮整嘅。我呢個都好點講好 juicy 喎，真係好有話真係唔會好乾嘅。有 a hint of pepper 咁樣嘅味，就帶起咗成個一個係用綠色蔬菜為 base 嘅一個汁，咁啊整咗呢個 dish 出嚟。同埋嗰塊皮，我覺得呢個比呢個鬆下啲，呢個煙韌啲，係啦，呢個煙韌啲，呢個鬆。係呢個好薄皮嘅真係，啲墨西哥人咧，譬如攞住呢個呢度，係成嚿揸住咬。成個揸住咬㗎啦，係啊。我唔客氣，因為我就係想問，因為好想食。你睇下點食？嗱，睇下肥叔嘅食相，而家佢平時見到靚女就係咁啊，大啖噬落去啊，係啊，呢啲喺鏡頭前你平時係睇唔到啊，但係你憑佢嘅食相咧就有即揾到啲蛛絲馬跡啊。Maravilloso，marvelous。如果中意食濕啲啊或者汁啊，就可以一路食一路點汁。咦？我介紹咧中意食汁嘅呢個。好怕，我都試下。我都試下，我都想試下墨西哥啲辣椒。係啊。我頭先食到啲芝啊，頭先啱係啊。就咁食，其實少少都控制到，唔係好辣嘅。但係頭先一筆嘅時候，原來有啲紙喺度咧，就加上我呢個經常性都有呢個氣管敏感。哇！呢個真係當一餐飯咧，非常好又方便啦，又好。真係好正！下次你做節目嘢咧，打個電話，我哋外賣送到。又到咗我最中意嘅環節，梗係甜品時間啦！即係佢哋叫做甜品達人啦，梗係冇錯嘅嚇。豪哥，你聞唔聞到啊？我一向都話麻麻地，但係我哋見到呢度啲甜品好有特色。冇得麻麻地啊！因為咧一攞出嚟咧，熱辣辣香噴噴已經聞到啲粟米嘅味喎。據我理解咧，嗱呢度幾種甜品啊，有一個係出自 Vivian 之手嘅，居然呢一個啊。冇錯，頭先係啦，我都見到熱辣辣咯。靚女食嘅梗係要講下量啦，熱辣辣嘅要。事不宜遲啊！真係。好軟滑咁喎，得我。小心熱喎嚇。我話你呢個其實係用雞蛋同埋粟米粉兩樣嘢係咪？好粉嘅呢度。我淨係粟米嚟嘅。係啦。冰爛嘅粟米。係啊，冰埋嘅粟米，真粟米。哇，好香粟米味喎。係啦。又係嗰句咧，平時我甜品係唔啱嘅，呢個唔算好甜，又食得到啊。呢個唔算唔好甜之處係成口粟米味啦，因為成個粟米，再者話俾大家聽，佢係軟腍腍嘅程度係冇牙都食到嘅，而一擺入口咧即刻溶。咁其實有啲牛油係咪啊？少少啊。牛油啦，然後就蛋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同埋粟米咁樣。經過呢一餐咧，我明白點解墨西哥嘅女仔咧嗰啲臀部特別豐滿，個身形特別豐滿。然後即係咁多美食，咁多好嘢食。但係都唔一定肥喎，我食咗日日都食㗎。你睇下我都唔係太肥啊。唔係你啫，當然控制住啲食量。因為墨西哥人我知道咧，嗰個習俗咧就覺得冇問題嘅，肥幾好嘅女仔。同埋可能基因都有啲關係。中國人咧點肥都唔會太。但唔怕嘅，我覺得間唔中嚟食下都好。喂，咁啊要試下呢個我覺得。呢個粟米種，咁就其實係粟米啦，當然有粟米粉啦，然之後就其實好似我哋整粽咁啊，真係整完之後包咗落去嗰個粟米葉，新鮮嗰啲粟米葉包翻去之後攞去烚。咁裏邊有糖咁樣喎？少少。糖同埋粟米量。粟米係啊，冇㗎啦。冇啦，又唔會奶啊咁嘅蛋。呢個冇。咦？真係呢個可能咁簡單咁清嘅嘢。呢個撳落去實淨啲。係啦。係啦。咦！真係睇落都好腫下喎。係啊。好似我哋啲黃豆粽嗰啲咁喎，佢係。即係唔好話佢哋啲食物，係真係有少少似喎。同我哋中國真係有啲似喎，因為咧呢隻粽咧，佢除咗甜品咧，佢可以整鹹，可以包豬肉，可以包牛肉，即係好似我哋啲鹹肉粽啊，呢個就話甜粽啊，得意㗎。但係我即係呢個夜市嚟講，喺網上搜尋嘅時候咧，就話原來墨西哥點解嗰個飲食文化咗3000年，曾經就話原來當時都受到亞洲，即係有啲喺嗰度唔知去咗亞洲嘅人，喺亞洲同埋甚至印度係帶咗一啲煮食嘅配方翻去。聲稱係我哋遠古呢個元朝嘅時候嘅成吉思汗嘅人嚟，擴散開去。係啦，
就有啲。咁啊，你嗰個布甸你試啦。又係頭先試完呢個咧，個感覺就係好簡單，粟米味啊！中意粟米嘅朋友就直情發達真係。如果講滑，我中意呢個啊，呢個。我買呢個啦，仲要係 Vivian 整嘅添。咁啊，要試下呢個啦。同平時食嗰啲焦糖燉腩有咩分別啊？冇咁實咯，即係又係好腍身嘅，淨一入去咧又係溶晒口咁，同埋真係冇咁實淨喎，反而係好開心咯。即係食，因為我發覺出邊食嗰啲好多好實得滯咯。呢個係相當又唔會太甜嘅，其實啊，好講真嘅唔會太甜，相當啲蛋啊啲相當滑啊，個口感好滑。